首期3萬買珠海市一鍵湖景房，月供真正只需要3700蚊，搭埋精裝修，送埋家私家電。你冇聽錯，82平方嘅大三房，咁仲有我哋嘅89個三房兩廳兩衛，98個南北通雙人台，110平方嘅南北通大三房嘅。咁我哋可以望到呢個湖呢係真正已經交咗樓，我哋而家賣緊嘅呢係現樓嘅。咁跟住邊個上去一齊了解下？首先我哋嚟到82平方嘅三房兩廳一衛，呢個戶型呢好過租房，月供只3000蚊。入戶花園呢個位置呢有個鞋櫃位嘅，我哋係朝南向嘅，呢個客廳呢3米嘅開間，還算 OK 嘅。嗱，睇翻我哋嘅生活露台，可以望到我哋嘅小湖景，而且係望我哋個珠海嘅核心區域嘅，1分鐘呢就可以上到我哋個高速，可以直翻廣州大橋，只需要20零分鐘，非常之方便。睇翻我哋嘅廚房，我哋廚房呢都係交樓標準嘅，82平方三房嚟講，呢個廚房係算比較大噶啦。嗱，跟住邊個睇翻我哋個休息區，首先呢先睇翻我哋個衛生間先，乾濕分離，交樓標準。我哋第一個房間呢係我哋嘅兒童房，但係我哋個景觀面呢係最靚嘅，都係望我哋個湖景嘅。真正總價90零萬，首期3萬蚊，月供3600，帶埋精裝修，而且係現樓。呢個係第二個房間，擺個1.8米嘅床冇問題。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就大啦，都係望湖景、望小區嘅。嗱，首期3萬蚊，好過租房。再睇翻我哋嘅98平方先，睇完98，再睇我哋嘅89同埋110平方，首期最低都係3萬蚊。OK， 我哋嚟到我哋個98平方，呢個係細面積嘅南北通透，而且係雙人台。入戶門口呢，我哋個鞋櫃位呢係有1.5米嘅，係非常之大。嗱，睇翻我哋朝南嘅客廳，非常之大嘅，而且都係望我哋嘅小區，望湖景，都係現樓。我哋睇到嘅景觀呢就係1:1噶啦。另外一邊係我哋嘅北邊，都係有我哋嘅陽台嘅，同埋我哋嘅廚房都係交樓標準。呢個首期呢都係3萬到5萬之間嘅，咁月供呢，呢個係4000蚊出頭啊！呢個就比啱先個三房會多少少，因為呢個係兩衛嘅，呢個係公衛。嗱，睇翻我哋第一個房間，擺個1.8米嘅床之後呢，仲有空間嘅。另外一個房間呢，都係望我哋嘅小區嘅。OK， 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係帶埋我哋嘅套間嘅。嗱，先睇我哋嘅洗手間，4000零蚊月供，買真正嘅南北通，純首期5到6萬，冇分期。再睇翻我哋另外一棟89同埋110，我哋而家嚟到89平方嘅三房兩廳兩衛，朝南向嘅。咁呢個戶型呢，比啱先嘅82呢要大好多，但係佢總價呢只貴翻10萬蚊。入門口有個鞋櫃位嘅，都係朝南向。呢個戶型嘅開間呢係3.2米嘅，比啱先大翻少少。咁我哋都係望小區嘅，嗱，直望我哋個湖景嘅，一線湖景，樓間距超過100米。跟住邊個睇翻我哋嘅休息區，5萬蚊可以喺珠海市買呢啲咁嘅樓呢，係非常之少嘅，係純首期，係無分期嘅。睇翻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嗱，呢個係兒童房，但係擺個1.8米嘅大床係冇問題嘅。第二個房間都係朝南向，呢個做到一排嘅櫃。我哋交樓呢係送部分家私家電嘅，但係基本送晒啦。主人房、洗手間乾濕分離，89平方。一個主人房嘅房間有差唔多20個方，係算 OK 嘅啦。100萬多啲啲。咁如果低樓層呢，可能仲超100萬嘅，仲平啲。咁我哋去睇我哋個110平方，曾經110平方係賣到200萬嘅，而家幾錢啊？首期都係5到6萬蚊，月供5000蚊，比之前平咗70-80萬。呢個戶型呢係單邊位，都係望大部分湖景嘅。入門口呢送到一個鞋櫃位啦，即係入戶花園。入戶花園
都有咁靚嘅景觀。呢度先係真正入到屋企。首先睇我哋嘅北邊先，一線湖景。廚房呢都係交樓標準，呢邊有個雙開門嘅冰箱位。我哋炒緊餸都可以望到我哋湖景嘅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。前面朝南向都係7米嘅大陽台，我哋就唔睇啦，主要係睇我哋個湖景會靚啲。第一個洗手間沖緊涼都係望我哋個湖景，我哋交樓標準就係咁嘅。咁呢中間呢仲有個放紅酒嘅櫃啦，或者可以做個衣櫃都冇問題嘅。我哋第一個房間可以睇到呢係公主房，擺個1.8米嘅大床，仲有衣櫃位，非常之大嘅。第二個房間嗱都係可以擺1.8米嘅大床，空間係非常之足嘅，都係望我哋個湖景嘅。第三個房間稍微會細少少，呢個呢我哋嘅私房，做兒童房上下鋪冇問題，但係呢佢嘅景觀面呢係非常之靚嘅。首期5到6萬蚊就可以攞低呢啲湖景房。先睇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，都係我哋個湖景。其實呢個樓盤有啲似邊個樓盤呢？有啲似中山坦洲嘅金地世紀城，佢哋都係同樣嘅品質，叫做精工產品，管理非常之靚。呢個係萬科旗下物業嘅，物業費只需要2.6蚊，再加埋小區，可以講到一塵不染嗰種感覺，真係管理係非常之好，各方面綠化啊，同埋佢個成個小區嘅規劃啊，同埋樓上唔可以停電動車啊，係比較 OK 嘅。咁我哋翻到港珠澳大橋呢，都係20零大幾分鐘嘅，係非常之方便。再加埋而家香港太子荃灣慢慢已經有車到斗門到金灣，係非常之方便嘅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呢，係珠海市個斗門第一站，即係等於你一落橋，香海大橋一落嚟，第一站就係呢個樓盤。咁翻去呢都係第一站，所以講唔塞車嘅時候係20零分鐘，塞車嘅時候先30分鐘可以翻到廣州條口岸。咁呢個樓盤呢，真真正正神首期無分期，如果中意記得聯繫兵哥。